Hello Ash 媽咪，好耐冇見啦吓。嗱，今日咧，因為嗱咁，首先今日我唔記得俾份功課佢啦，咁所以咧我俾翻個PDF file 你啦。咁順便講下咧，其實咧個成數咧 Ash 嗰邊呢個情況嘅。嗱，譬如咧佢而家呢啲咧，呢啲絕對冇問題噶啦，easy job 嚟嘅添。咁我要求佢係咩咧？橫式直接寫答案，三三歸九，零三得零。二三得六，佢做到噶。總之搣就搣，如果佢淨係橫式，而學校唔需要求寫直式嘅話咧，直接橫式寫答案得噶啦，無謂嘥時間。咁好啦，呢個唔使進一啦。咁如果進一嘅情況係咩咧？進一嘅情況咧，好似呢條咁啦，咁啊一樣嘅啫，六四就24啊嘛，carry over 二呢度，一四得四，四加二係8，跟住。二四如八，884，OK，好啦，咁呢個係直接寫答案。嗱，跟住啦，我想同你最後一樣嘢，我想講咧，就係呢一個啦。嗱，呢個就係 missing number。嗱，我唔係好 sure 學校會唔會教，因為咧我俾得阿 Asha 嘅話咧都深噶啦。咁好似呢度啦，咁首先咧其實就係2，你要乘一個數，ending number 係4，咁你會叫做咩？一係二如4啊嘛，一係2714得唔得？好啦，咁咪先試個二先啦，二如四，四二如八，咁所以咧答案就係2啦。好似呢個啦，再嚟多一條啦。嗱，呢個三乘乜嘢係2尾啊？三四，咁4擺喺呢度，三四12進一，五三15變16，OK。嗱呢個咧我覺得佢應該可能學校未教定係點啦，佢係會條條問我噶，有時我就嬲嬲豬啦。咁就係其實佢可以自己問一試下嘅。咁今日嘅功課咧就去到呢度啦，去到呢度啦。咁我哋下星期見，拜拜。